我哋咧經過一輪激戰之後嚟翻錄音嗰度啦，就係上一節嘅話題嘅尾咧，係話西方近200年主流醫學佢喺人體運作嘅能量同埋藍圖層面嘅理解係渣。嗱，我真係唔諗唔到再溫柔啲，佢係渣咯，或者佢係冇啊。咁呢樣嘢係唔係我哋而家先知咧？我唔覺得而家先知嘅。就譬如我自己喺西方近200年嘅主流醫療系統嘅機構裏邊服務咗一段日子咧，我唔覺得淨係我先知啊。但係我係有咁樣嘅懷疑啦。以前個人細個啊嘛，年紀輕啊嘛，咁你就會係咪淨係我咁樣覺得咧？咁你會觀察下人哋喎，你睇下人哋做乜咯。但我唔覺得佢哋唔知嘅。我知唔知我講緊乜啦？知啊。好多謝，因為咧我自己都唔知自己講緊乜，係咪搞笑？但係唔去選擇另一種人生路向，或者呢一個知道冇影響到行為，有一堆原因嘅。當然啦。係啦，咁咧我自己離開咗醫療機構，而家都接近20年啦。咁啊，最近我見翻我啲兄弟姊妹，大家都一把年紀啦。就當日咧，我做自己嘅人生決定，又唔會話同阿哥商量、同阿妹商量、同表哥商量、同表嫂商量，唔會啊嘛。咁啊，自己做完就算啦。咁亦都當人哋質疑啊或者點嘅時候，就選擇唔答啦。咁近來咧見翻我細佬，咁啊我細佬細我2年嘅啫，咁啊一抽病，咁啊大家傾偈啊咩咁樣。就佢自己爆出嚟嘅喎，因為我自己唔講嘅。佢話：家姐，我而家明白點解你嗰陣時唔撈。跟住我真係喊啦！總之有一個人明啦，你明唔緊要，你講俾阿媽聽啦。係，即係好搞笑啊！即係而家戲劇化佢。但係咧，佢個感慨咧就係、當佢身體有不適，或者有一啲明顯係身體唔運作嘅狀況，佢要揾人商量，佢。好自然咧，市面上就係話，你揾值得信任嘅人，就有醫生、警察同埋仲有一個人嘅喎，或者係醫生、電視賣廣告，醫生、警察同埋神父啩咁樣啦，係咪？就揾呢啲人去商量咯。佢發現咧，就係佢去揾醫生商量係嘥時間，因為一定叫你照嘢，一定問你買咗乜嘢保險。咁然之後就一定俾個期你，無論你想照唔想照，你問多2句究竟照嚟做乜，佢答唔到你，然之後佢叫你見護士，咁令到佢好惆悵啦，咁佢又唔開心啦，咁我又鞭長莫及啦，係咪？大家兩姊弟都即係叫做有一種內心嘅交流咧，卒之有個人明白我啦，咁佢當然同我求救，咁我又講一啲佢未必啱聽嘅嘢，因為唔係平常人會講關於身體嘅理解嘅部分啦。咁我講乜咧？就係當我哋嘅對話去到某一啲關鍵位嘅時候咧，我就話其實我哋係冇得玩嘅。我只係我而家唔係去否決一個系統，我只係話我作為一個個人，我係冇得玩嘅，因為你會俾人玩晒。咁你俾咩人玩晒？唔係你老細，唔係你喺個私營機構裏邊做嘢，係會俾你老細同埋你個主管玩晒啊嘛。你話係個 duty 都係佢出㗎啦，我唯有佢叫我拎啲衫去乾洗，我唯有去啦，係咪？你都係有個人啦。你知道冧掂嗰個人就得啦，係咪？但喺我個立場裏邊咧，我哋係冇得玩咧，就係俾2個大勢力玩晒，一個就係醫療保險，一個就係藥廠。佢哋玩晒嗰個技術咧，你係冇得同佢練㗎，即係佢用一啲無所知道，你冇辦法知道嘅情況之下滲入去你嘅潛意識嗰度。嗱，講得好似好遠啊嚇！呢個話題咧，我真係唔係想去詆毀某一個系統，我只係話我以一個個人嘅經歷有一個咁樣嘅感覺咧，於是乎我覺得冇得玩。嗰個冇得玩咧，未必個病人冇得玩喎，即係個病人明唔明啊？唔係講緊個別病人，唔係講緊某一個病人群組，我只係講我作為
我主宰我嘅人生，我嘅人生會冇得玩。咁咩意思咧？就係、你冇得唔開某一隻你唔相信嘅藥，你冇得唔用某一隻你唔覺得想用嘅鏡，你冇得唔，你總之冇得啦。我冇咯。好啦，咁我講乜咧？就係、當我決定遞信有一段時間，即係我決定遞信有一段時間，你當掙扎咗好半年啊，或者咩咁樣啦。咁有一件事，唔係其實有兩件事，有兩件事嘅發生，令到我遞啦頂。咁其中一個咧就係、有一次我翻去我以前讀書嘅學院咧，就係、大家去上一啲課㗎。咁個導師咧而家係一個好出名嘅學術界嘅名人。咁啊即係無謂開啦，係咪？咁佢當日咧做個導修課，咁就即係講醫療融資啊，即係 medical policy、medical financing 等等。即係佢個 module 係呢個啦。咁一開有一堂咧，佢就問一個問題，佢話：你哋在座，因為我哋都係 postdoc 咁樣，咁咪即係都有得個廿幾人啫嘛。佢就問：你哋有冇人未食過藥廠飯？咁咧就大家你眼望我眼啦。嗱，藥廠飯係乜？大家知㗎嚇，唔需要我喺度講咩啦。咁我就舉手，咁佢就以為我未食過。因為佢問有冇人冇食過藥廠飯，咁我舉手，我就話我唔係啊，我係問問題啊。我個問題係咧，去之前唔知道去藥廠飯嗰個係藥廠飯，但係去咗跟住費事走嗰啲算唔算？係啦，咁佢話呢啲唔算，係啦，即係嗱你去嗰陣時唔知，但係食咗藥廠飯，咁我就話咁我可以舉手啦。我真係唔去食藥廠飯，而又真係試過喺事前唔知係藥廠飯嘅情況之下去食咗藥廠飯。咁呢個真係我嘅人生寫照嚟嘅。我真係咁嘅。我細個就已經係咁。我唔知點解咧，就係覺得點解我哋喺度食飯，即係我哋一隊醫療人員隊伍啦。點解有呢啲咁樣嘅條裙咁短嘅姐姐喺度掩樣樣咁喺度點餸？其實係啲 drug rep， 即係我哋叫做藥嘅銷售啦，銷售代理啦，佢代表呢個銷售組織啦。咁然之後就招待我哋個醫療團隊啦。點解我食飯嗰陣時係要有呢啲人咁樣喺度養嚟養去，然之後條裙咁短？嗱，究竟我唔 like 年輕嘅我係唔 like 佢條裙咁短啦，定係唔 like 佢身材咁正靚過我啊？還是我唔 like 呢件事？我唔識講啦。但係從此或者我有啲牛脾氣㗎，你解釋唔到我就唔咩啦咁樣。我而家屋企冇飯食咩？食完之後仲要鬼咁晏，因為個食晏係得1個鐘啊嘛。你要去呢啲食飯咧，係可以遲翻去個 duty 嗰度咁樣嘅。你好似一個潛台詞咁樣嘅。我唔中意去，我仲要中意準時翻去做嘢，點啊？即嗰啲牛頸咧，咁咧你好似咧係 stand yourself， 你又變咗個 odd one out 咁樣樣。其實老細係啄住你嘅，但係我又係啊點啊咁樣嘅啫。你炒唔到我噶嘛？我 permanent staff， 即係我覺得我中間有一種咁嘅牛頸氣嘅。但係咧，其實我呢個咁樣嘅行為嘅背後成因係有㗎，就係我讀書嗰陣時候有一個同房係我隔離房嘅啫。呢個女仔喺我嘅生命裏邊消失咗㗎啦。咁咧，以前我哋曾經係好 friend 嘅，我同佢同埋我嗰陣時嘅男朋友，我哋3個一齊去街，一齊去玩，一齊即係好 close 㗎。好啦，咁咧有一次就我哋一出嚟做嘢咧，因為好興奮嘛，啱啱畢業啦，你覺得個世界屬於你嘅，你覺得個世界會因為你而轉多咗一個轉嘅。咁咧，佢有一次同我哋我當時當時做嘢都係大壓力啦，又要應付考試啦。咁佢就話咗俾我聽咧，就係你知唔知啊？而家我哋成個 department 啊，入去做腸仔即係腸仔即係盲腸炎啦，即係一啲好普通，即係一個外科部門裏邊日常都有嘅一個手術。我哋入去永遠都係打乜嘢針而唔打乜嘢針啦。咁我話咦點解咁嘅？佢話因為佢俾咗一個 trip 我哋，就係可以我哋個部門裏邊有幾多位去做某一啲學術活動 academic activities 咁樣，但係包裝成某一啲嘢
你知唔知我講乜啊？然之後我哋俾翻個佢，我哋接受咗呢樣嘢之後，我哋嘅 in return 咧就係全世界入去做腸仔都要打呢一口針。你知唔知？你知唔知個故事係點樣樣？好啦，咁我就好嬲咯，我唔知嬲咩嘅喎。你總之就係一種唔知嬲咩嘅嬲啊！咁嬲我個朋友變成咁啊？點解你咁貪心啊？還是乜嘢？我唔知，總之我嬲個 situation 咯。但係佢講完，我係唔會同佢拗嘅。咁你可以話因為佢呢句説話令到我個腦裏邊，即係人就係咁噶嘛，即係咧。凡是敵人贊成的，我必反對。凡是即一凡是乜咁多年後之後嘅我咧，我就好彩我嗰陣時咁啫。即係你其實後生仔一念之差㗎啫嘛。咁藥廠玩晒，唔使我講啦。醫療保險玩晒，大家有個人經歷啦，唔使我講啦。我其實上一次錄音裏邊出現嗰位小白咧。我之所以識佢係因為佢係保險代理嚟㗎，咁有陣時佢會問下我個客咁樣 claim 嘅時候，可以點樣幫到個客可以 claim 到咯。咁代表咩啊？個客成日 claim 唔到㗎。講完啦，係咪？我唔需要再講啦。係啦。咁個問題係咧，如果你係醫到人嘅，算。係咁，即係話頭先嗰兩堆嘢重疊翻個，原來醫唔到㗎。咁我喺度做乜啊？我唔知自己做乜啊！我唔知自己為乜啊！我講唔到俾人哋聽我為乜啊！我講唔到俾自己聽，究竟我再翻工為乜啊？係咪先？係咪先？停一停，唞一唞，我唞一唞，咁唞一唞就。人一走茶就涼啦，簡單嚟講啦，係啦。然之後我就經歷咗點都有冇10年都有8年，冇8年都有5年嘅不斷俾人轟炸啦，即係嗰啲情感勒索啊嗰啲咁樣啦。好，咁即係話而家我哋講緊一個咩啊？保健啊嘛，講緊一個咩啊？診療啊嘛。咁即係話你起碼要知道呢個人嘅身體佢係點樣運作，你先知道點樣補佢個健㗎，你先知道點樣診㗎。診就係點樣去判別呢樣嘢係 OK 嘅，咁你先知道點樣療㗎。你唔知點做啫。我發完牢騷啦，對唔住啊，係咪令到大家已經無話可講，翻屋企啦？我就係感覺好大個騙局咁樣咯。我又覺得咁嘅，因為咧社會上有好多唔同嘅聲音嘅，咁咧就對住同一個現象，譬如咩現象咧？死人天文台啊，嗰個黑雨又唔早啲對住一件咁樣嘅社會現象，唔同嘅人嘅性格佢會講唔同嘅嘢嘅，永遠有一堆人話係騙局，裏邊有陰謀或者乜嘢，但係我睇呢件事作為我喺個漩渦裏邊走翻出嚟咧，我對於呢件事。佢或者有啲騙局嘅，我唔排除佢有騙嘅，即係咁樣啦，係咪？但係因為我唔喺個局入邊，我唔夠膽講話實事必有騙，我唔夠膽咁講。但係對唔住咧，就係有咩辦法啊？你哋班友要俾佢騙，我唔玩咪得咯。但係唔係人人可以 afford 得起唔玩啊嘛。就係咯，就係咁樣啦。另外咧，你唔排除咧係有一堆人咧童心未泯嘅，我可以轉變呢個世界嘅。我只不過係一種提早氣餒氣權嘅人嚟啫。因為你真係㗎，有嗱，譬如你等於嗰啲日本動漫片咧，你譬如要打排球咁樣啦，梗係有個師兄噶嘛，有個前輩咁樣啦，係咪？咁一定有個前輩係非常之熱血，呢個世界就會有我改變咁樣，我一定要打到呢個波嘅咁樣都唔知咩嗰啲啦，我一定要完場之前射入呢一球嘅，跟住咧嗰球射咗3集，係咪先？係咁噶嘛，你身邊一定有一啲熱血人嘅，我唔放棄。若果我放棄嘅話，呢件事就冇得救。我只係能夠代表嗰啲提早放棄嘅人，因為我覺得我玩唔掂呢個系統㗎。因為你嘅聲，你唔可以永遠唔合作。你會你只能揀一啲嘢嚟到合作。咁咧，對唔住啊嚇，
其實我以前咧嗰啲同事都知我㗎啦，而家即係咁耐之後，我已經冇做咁耐之後，我哋見翻面就俾着你。而家我哋推個咁嘢，你肯定唔理啦，你肯定全部打交叉係啊，你嘥紙㗎咋，你印俾我要我剔，我唔剔㗎。但係唔係人人都可以咁咧？最簡單嘅一個解釋咧，就係若果係遲我5年或者10年畢業嘅人，佢根本就係喺一個咁一個環境裏邊成長嘅，嗰啲嘢係 normal 㗎。明唔明啊？明唔明啊？我哋以前我成長嘅時候咧，起碼就有嗰啲熱血師兄啦。另外咧就係有啲老師都係熱血嘅。咁嗰啲熱血老師係點咧？一定就係10年唔剃鬚啊，10年頭髮啊好搲啊，唔會話打晒煲呔咁樣喺度，即係明唔明啊？然之後咧就好入咁嚟到巡房啊，夜晚11點，佢唔係 off 咗㗎咯咩？佢走翻嚟睇翻一個唔係佢手上。但係唔係經佢隻手做手術嘅人，佢關心佢究竟佢點，佢會走翻嚟。你會有呢啲人做街模㗎嘛？唔係靚模啊，係街。咁你就會知道自己嘅行為應該係一種點樣嘅行為。但係當你嘅成長環境裏邊冇，你嘅成長環境從來都係聽人哋講邊度嘅。商場裏邊你係租診所嘅話，可以攞到特價，或者你同邊間公司合作，你可以攞到幾多公司客。如果學生成長嘅過程當中，即係你15歲到25歲呢段時間聽嘅嘢係乜嘢主調，會決定到你日後做嘢係一種咩嘢人咯。咁所以咧冇得傾嘅，即係時代進步咗，還是時代退步咗，睇你點睇啦。咁今時今日嘅我唔係離開職場嘅我啦嘛，我中間演變咗一堆嘢啦嘛。以前嘅我唔係我哋啊，以前我只能夠代表個人立場啦，係咪？以前我會有啲嘢upset 我，咁於是乎我就唔開心啦，我就掹啦，或者我就要揾人嚟鬧啦，或者我要揾嘢嚟否決。但係今時今日嘅我呢，過咗一段日子呢，我會知道嗰個價值喺邊度。咁呢，世間價值或者內心價值一定要係令到我離開呢個世界嘅時候，我內心有把握，我先會將嗰樣嘢俾個肯定佢。嗱，聽落好似好迷夢咁樣嚇，但我覺得呢一個指標我把握得到，同埋我覺得想同大家分享啊。即係咩叫做我離開呢個世界嗰陣時，我多咗把握啊？我離開呢個世界嗰陣時，我多咗把握就代表就係我知道我離開呢個世界嘅時候，比起我嚟呢個世界嘅時候係有分別嘅。咁就令到我喺呢一個旅程裏邊冇枉費。凡親可以令到我離開呢個世界嘅時候，我多咗把握嘅嘢，我會肯定佢。凡親我唔知道佢究竟令唔令到我多咗把握嘅話，我擺住先，我冇話到佢冇價值。但係若果有一啲嘢我投身咗落去，我知道會令到我離開呢個世界嗰陣時少咗把握嘅話，我唾棄佢，我抌扁佢，我望都唔望佢。咁有啲乜嘢係咁呢？就係頭先，例如雜務，因為我差啲講咗特務，雜務係啦，即係如果你咁樣講翻，即係話譬如我睇嗰啲節目，如果我會覺得佢裏邊咧講完一紮嘢好似好有用，但係最後尾原來佢係 sell 嘢喎，咁嗰啲我咪就係會諗下先咯。嗱，咁而家帶出嘅話題就係咪 sell 嘢就唔啱咧？咁啊，當然啦，喺嗰個即係呢一個商業社會嚟講，佢即係佢嘥呢個時間上面做呢個節目，咁啊，梗係即係我都覺得係可以嘅。但係我自己總言之，將佢嗰啲資訊，我自己會將佢啲資訊 discount 咯。嗱，係咪 sell 嘢就唔啱？我就唔覺得係咪 sell 嘢就一定唔啱嘅，我唔覺得嘅。雖然我喺呢個平台度冇 sell 嘢，個原因係因為我冇嘢 sell 啫。如果
我真係有嘢 sell，而又真係好多錢，究竟我抵唔抵得住嗰個誘惑？我諗都唔係啱定唔啱嘅，只係我有冇咁聽落去咁受啊？係啊，咁受咁解啫，係咯。嗱，呢個咧就翻去我哋以前講過一個原則咧，就係一個程度同埋態度嘅問題。而家個態度咧就係 sell 嘢，就係一個態度嚟嘅。咁究竟咧 sell 嘢嘅程度足唔足以你去否決嗰個 sell 嘢，還是足唔足以否決佢講嘅嗰抽嘢？係嘛？即係咧有陣時候係等於咧就係一個程度同埋態度。我就講翻咧就係一般情況之下我都唔 sell 嘢咧，你睇下我終點層面我咁冇 sell 嘢啦。咁其實因為我冇嘢 sell，同埋究竟假如有一日我有一樣嘢好容易得到翻嚟，譬如我舉個例嚇，哎呀有啲嗱忍笑，譬如話，網上會追捧咧就係北媽尊嘅頭髮，我大把搣俾你啊，咁樣 sell 又 sell 到嘅話，why not？嗱譬如咁即係話咧，你 sell 嗰樣嘢究竟有幾容易攞到翻嚟，同埋你攞到個代價，即係有幾麻煩？如果嗰個嘢又唔麻煩又好容易嘅易錢，即係容易錢嘅話，會唔會你抵受唔住呢個誘惑？我唔夠膽包喎，你明唔明我意思啊？但我想講嗰樣嘢咧，就係唔係 sell 嘢一定唔啱，係佢點 sell。嗱，譬如咧，都可以咁講。係啦，因為咧，譬如話，我 sell 一啲對公眾冇好處嘅嘢 ，sell 一啲令到你會上癮嘅嘢，你會依賴佢嘅嘢，係咪啊？即係買賣呢一樣嘢都可以話係自由商業社會，你中意賣我就中意買啦。但係我掂入去，有冇令到我離開呢個世界嘅時候少咗把握？講嚟講去就係呢個理由，就係若果我誘導人哋上癮，我誘導你依賴我。或者你冇咗我唔得，一句講晒就別有用心啦。咁如果你咁樣講，基本上你唔應該食藥啦，啱唔啱先？嗱，譬如糖尿藥，你要食一世嘅，即係呢個叫終身藥物。膽固醇、血壓，你要食一世嘅喎。係啊。代表咩啊？所以我都唔食。喂，代表你好買個毒品啦。唉，慘！嗱，我唔係咧，唔係否定你嘅講法，慘在我贊成你嘅講法。係。咁咧，我即係咧，因為咧，呢樣嘢咧牽涉到咧，就係中醫有一個諗法嘅。中醫嗱，首先咧就係東方世界對於人體嘅能量物質藍圖層面嘅理解比較深刻啲。咁我哋呢度暫時就冇人否定呢樣嘢啊。咁如果以中醫或者東方世界嘅系統認為非自然產生嘅物質，佢喺身體裏邊嘅代謝存疑，我唔能夠話佢代謝唔到，我唔知佢點代謝啫。但其實有啲，所以俾我就唔食，但係我唔能夠叫人哋唔食。嗱，譬如唔好意思，你一陣間講下，我翻去我較早前我同我細佬嗰個話題就係，咁我好唔好食呢個藥？咁點啊？我叫佢唔食，我有咩替代方案先？呢個話題咧就牽涉到係咪我知道一啲公眾唔知道嘅嘢，我事必要講咧？你對佢有咩好處咧？一個人嘅言論，究竟我咁樣講某一樣嘢，或者我選擇唔講某一樣嘢，都係一個行為嚟㗎嘛？咁呢一種行為嘅取向，究竟對我離開呢個世界多咗把握，定係抌對咗啊？我哋下一節返嚟啊！